咁咧，今日想講嘅咧係執相嘅啲方法。咁最簡單嘅咧就係影咗一啲相翻嚟，點樣去 fine tune 佢啦。特別一啲人像嘅相。咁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啦，你會見到佢有好多面上面有好多一啲粒粒啊。咁我哋要移除佢最簡單嘅方法就上頭我講過就係 clone stamp 啦，一個複印嘅工具。咁啊揀咗佢之後，撳我哋 keyboard Alt 鍵啦，Alt 鍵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喺附近嘅地方去撳一下就取樣。咁譬如咧，我而家你發覺我喺嗰個地方度攞咗佢個 reference 咧，你會見到嗰個地方個皮膚會跟住咗我噶。然後你就可以將佢咧游落去一啲你覺得佢唔靚嘅地方。譬如呢個都係啦，喺呢個位置取樣啦，撳實 Alt 鍵撳一下，咁一下就 OK。你發覺佢會攞咗佢嗰忽皮膚嘅肉啦，然之後咧就游落去一啲呢啲有瑕疵嘅地方。咁啊好簡單地咧就可以去翻 tune 到佢面上面嘅一啲粒粒啊嗰啲之類。咁另外第二樣嘢想講嘅咧就係點樣去做一個油焦嘅效果。咁啊影相我哋有一樣嘢叫油焦鏡啦。咁喺Photoshop 入邊做咧，我哋都可以做到。咁啊最簡單第一件事，我哋需要 duplicate 嘅 layer 就係複製一個一模一樣嘅 layer 啦。咁喺呢個 layer 上面咧，我哋要做兩個工作。咁第一個工作就係將我哋張相調光啲佢。咁我去 adjustment 啦，咁調光嘅工具有好多。咁譬如我揀 curves，咁我將稍微拉光少少張相啦。咁第二樣嘢啦，就喺 filter 入邊咧，咁喺blur 下模糊效果。咁我哋有好多個，咁啊全部都係同模糊有關嘅，有唔同嘅方法同埋唔同嘅 direction 去做。咁譬如我揀一個叫 Gaussian blur。咁咧，你可以透過調校個 radius 嘅數值咧，你發覺你影響到張相係有幾朦嘅。咁我譬如試下俾個5去先啦。咁我將我上層嘅呢一個 layer 咧，校佢嗰個layer 嘅 properties 啊。咁啊有好多種唔同嘅堆疊方法嘅。咁譬如如果你譬如中間嘅呢一堆咧，就其實同黑色即係或者整暗佢有關。我而家油焦鏡係想整光佢，特別一啲本身光咗嘅地方想朦啲嘅，咁就同呢一堆有關。咁今次我試下用一個叫 screen 嘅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啦，個效果咧好誇張嘅。咁其實我哋只需要將呢個 layer 嘅 opacity，就係呢一個 layer 嘅一個透明值啦。咁可以做一個調整啦，你就可以控制到究竟呢個油焦鏡效果有幾強。咁但係你話，咦，好似都唔係好過佢油焦咗喎。咁其實咧，我試下將個 Gaussian blur 數值拉大啲，咁你就會見到個效果。咁啊當然啦，Gaussian blur 數字越大咧，你就發覺越似一個做咗油焦鏡嘅一個咁嘅效果。咁啊，所以即係你譬如影相冇一個咁嘅 filter 啦，咁我哋都可以喺 Photoshop 做到嘅。